樹樓呢度見到咧，即係有幾多蚊爛啊？其實呢個問題咧，即係話你見到垃圾桶咧，其實冇閂埋啊，閂得唔冚咧，咁你見到啲蚊滋生咗，你而家見到啲蚊喺度飛緊嘅，可能你未必見到，但係而家親眼都見到啦。即係嗰啲垃圾又擺喺面啦，咁亦都係做得唔係好好呢啲咁嘅嘢。咁我相信咧，呢個要叫翻房署揾翻清潔公司咧做翻實，揾翻實個蓋同埋呢啲清潔定期做翻好，咁真係呢個蚊患咧就要改善翻，即係都真係幾犀利下嘅呢個，即係大家要都非常要警惕呢樣嘢嘅，因為積晒喺度，唔知幾時會有工人去清翻嗰啲積水，如果唔係咧就。斜坡嗰啲房嗰啲咧，係去水嗰啲位咧，其實你見到咧，其實都去唔到水嘅，咁咧積水積晒喺度啦，咁見到亦都係一個好容易咧係滋生蚊蟲嘅地方啦。咁其實而家我哋見到而家政府公布嘅指數咧，薄扶林嘅指數就包括翻華富啦，其實成11%嘅11.3%，亦都係高過全港嘅平均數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呢方面我覺得即係房署啊或者政府部門咧，係需要注意翻呢個蚊患嘅問題。